歌手陳僖儀啱啱舉行咗佢嘅處女音樂會，話晒都係自己第一個音樂會，就梗係要請啲強勁嘅嘉賓嚟撐一撐場先啦。佢今次就揾咗關心妍、側田同陳奐仁，全部都係猛人嚟嘅。不過唔知係咪緊張得滯呢？佢唱吳雨霏嘅逼得太緊嗰陣，好似肉緊得滯，有少少走音。其實我哋 live 練過好多次㗎，次次都冇問題㗎喎。我聽唔到我有好大嘅問題，因為我喺 earphone 就冇乜咁嘅感覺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同 band 問一問。佢今次除咗準備咗啲猛人同埋靚歌嚟招呼觀眾之外，仲特登着咗2條超短裙嚟益粉絲。哇，條裙短到咁好危險㗎噃！係咪？冇啊冇，呢啲就交俾服裝去arrange 嘅，咁我自己喺呢啲位就都係做足準備就 OK 啦，覺得咁有咁啊，但係大家覺得睇得開心就我都着得開心嘅，即係睇得隻腳開心，我嘅意思係啊。